大家好啊，又係我三哥啊！我今日為大家介紹一支性價比非常高嘅 USB 無線遙控器啊。咁咧佢嘅用途咧就可以我嚟控制呢個 Android TV 啦，或者我嚟做呢一個 presentation 用嘅。咁其實我喺淘寶買嘅時候咧，呢支遙控器咧係27蚊港紙啦。咁操作咧就非常簡單啊，安裝咧又容易啦，基本上就唔使安裝嘅。咁你打開個盒咧，其實咧你見到咧有兩粒咧3A 嘅電池啦。咁你只要擺咗入去之後咧，咁就得㗎啦。閂翻埋個蓋咧，咁輕輕撳一下佢個遙控器前邊一個紅色嗰個 power 掣。咁咧着咗，你見到有燈着咧就得㗎啦。咁另外嗰個 USB 嗰個 dongle 咧，就係俾你插去你將要遙控嘅一個儀器㗎啦。咁你睇到個操作個界面，個遙控器好簡單，有個紅色嘅 power 掣啦，跟住左邊有個 mouse 掣啦，同埋有個 back 啦，上下左右四個掣嘅，中間有個 OK 啦，跟住就係 volume 掣啊，大細聲啊，跟住同埋一個 menu 啦，一個回歸掣同埋一個 home button 就係咁簡單啦。咁首先我示範下呢一支遙控器咧，其實可以喺多用途咧用喺，譬如話喺一個 iPhone 入邊點樣做呢一個 PowerPoint 嘅 presentation 啦。嗱，平時我哋如果用 PowerPoint 咧喺 iPhone 入邊咧，我哋可以飛上去一個大電視嗰度啦。咁但係咧個局限性咧，我哋始終用隻手啊去撥下嗰個熒光幕，去前後左右咁樣去演示我哋嗰個演講稿啦，係咪？咁但係如果我哋用咗呢個遙控器之後，好簡單，我哋只要咧其實要配置一粒 USB-C 去 USB-A 冇頭嘅一個 adapter，咁然之後我哋就將嗰個遙控器嗰個 USB-A 嘅 dongle 咧，就插落去呢個 USB-A 嘅 adapter 入邊咧，咁然之後咧，另外嗰邊嘅 USB-C 端口咧就插落去我哋嘅 iPhone 15或者以後嘅型號嘅端口嗰度咧，咁佢就會自動偵測到呢一個 USB 嘅儀器㗎啦。偵測到之後咧，你撳一撳嗰個遙控器嘅左上角個 power 掣咧，見到有燈咧，即係代表咧佢已經係可以操作㗎啦。咁 power 掣下邊嗰個 mouse 你只要按一下之後咧，你就會見到呢個 iPhone 咧嗰個鼠標咧係可以咧就可以操控㗎啦，上下左右咁樣操控啦。咁但係如果你再撳一下個鼠標嗰個就會 turn off 咗嗰個鼠標操作，咁就變成一個左右前後，你就可以去操作你一個 PowerPoint 嗰個演示廣告。咁同樣道理，如果你唔係用 iPhone 去做 PowerPoint presentation，而你用一個舊款嘅 iPad 嘅，即係唔係用緊 USB-C 嘅端口嘅，而係用緊 Lightning 端口嘅 iPad，咁你裝咗個 PowerPoint 之後，你 play 你個 PowerPoint 如常啦。咁但係始終你唔用遙控器咧，你仍然都要用隻手左撥右撥，你先可以用到啦。咁喺呢個情況底下咧，你就要配置另外一粒嘅 Lightning 去 USB-A 冇頭嘅 adapter。同樣道理，你就係咁樣咧，就可以將嗰個遙控器嘅 dongle 咧，就接咗落去個 adapter 之後，再插落去嗰個 Lightning 嘅端頭嗰度咧，咁你個 iPad 咧就會偵測得到你嗰個遙控器㗎啦。咁你按一下嗰個鼠標咧，咁你就見到個 iPad 咧就出現咗個圓形嘅鼠標咧，即係平時好似操作一個滑鼠咁樣去操作。咁你再按多一下咧，佢就變成係一個前後左右嘅模式啦，就可以攞嚟控制你嗰個演講稿嘅向前啊、向後啊，同頭先我哋演示 iPhone 嗰個情況底下咧係一樣噶啦。咁啊，所以咧就非常方便啦。除咗應用喺手機上邊或者係平板上邊咧，其實呢一個 USB 遙控器咧，亦都可以好簡單咁應用喺你個 PC 上邊咧。你一般嚟講 PC 用 PowerPoint 去 play 咧，咁你就要用平時你個 PC 嘅左右箭嘴啊，或者你嗰個 touchpad 咧去演示你個廣告啦。咁但係用咗呢一個 USB 遙控器嘅時候咧，你只要將嗰粒 dongle 咧就正常咁插落去你個電腦入邊嗰個 USB port 嗰度咧。佢就會自動偵測得到你呢一個 USB 遙控器啦，咁你就可以咧如常地咁去操作你嗰個 PowerPoint，但係你就可以譬如企喺度啊，或者離開你個 PC 咧去做你嘅演示啦。咁最後咧就係如果你屋企有個 Android TV，或者好似我咁用咗 USB Pie 裝咗個 Android TV 之後咧，咁好簡單，你將你個 USB dongle 插咗落去你嗰個 device 入邊個 USB-A port 嗰度咧，咁撳一撳個 power 掣咧，咁就會偵測得到咧，咁你就可以好正常咁樣利用你個遙控咧去操作呢個 Android TV 啦。譬如話睇 YouTube 啊，咁睇完 YouTube 之後，你可以撳個 back 嗰隻走翻出嚟啊，咁如常操作你個 Android TV 啦。
希望大家中意呢啲條片啦，咁如果有幫助咧，咁啊大家最好啦。咁希望大家中意嘅就訂閱我個頻道啦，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啦。多謝大家收看。